今日校長想同大家去學下數學喎。呢個課題係叫做學習四則運算嘅秘訣。四則運算有4個嘅好朋友要介紹俾大家認識。呢4個運算好朋友係包括加法、減法、乘法同除法。咁加法咧，其實係講緊會將一啲嘢係變多或者係合併呢個概念。減法係講緊係將一啲嘢係會變少或者係拎走嘅。而乘法其實係加法一個快速嘅計算方法。除法咧係講緊平均分配，將一啲嘅東西平均去分配俾每一個人。好啦，咁我哋先去認識第一個好朋友加法。加法就係將一啲嘅東西合起來，令到一啲嘅東西就會越來越多。例如我有3個蘋果，媽媽又給我2個蘋果，咁就係將3個蘋果加2等於5。咁而家咧我就會有5個蘋果。呢個就係加法好朋友嘅特別，係將一啲嘅東西合起來嘅。減法係將一啲嘅運算變得越來越少。簡單嚟講，減法就係將一啲嘅東西拎走。例如喺呢個盤裏邊有5杯嘅蛋糕，我就食咗2個。咁你見到就係5減2就等於3。咁呢個盤就會剩返3個蛋糕啦。好啦，到乘法咯。乘法其實係加法一啲嘅快速嘅方法。例如乘法係將好多嘅一樣嘅數加起來。例如呢度有3組嘅櫻桃，每一組有2個櫻桃。本來我哋就要將2加2加2等於6。2加2加2係講緊有3個嘅2，所以咧我哋可以寫成2乘以3，即係等於2加2加2係有3個2。咁乘法原來就係幫緊大家係喺一啲嘅數好多個數加埋嘅時候一啲嘅方法。2乘3就係等於6。咁大家係咪發現用乘法係會計得快啲咧？跟住到除法啦，係講緊平均去分配。除法係將一啲嘅東西平均去分俾大家。例如呢度有6片嘅 pizza， 要平均分俾3個小朋友。咁我哋就將6除以3，咁就會等於2，即係每個人咧就可以食到2片嘅 pizza 啦。咁咧呢度係講緊運算紅綠燈，同學就要留意計算嘅順序。原來當一啲嘅算式裏邊有好多種符號嘅時候，我哋要遵守以下嘅規則。例如算式裏邊係有括號嘅，咁我哋第一步就要先計算咗括號裏邊嘅數。第二步我哋就要計算乘同埋除。第3步最後先會計算加同埋減。好啦，我哋嚟試下呢條運算題咯。4加2乘以3，咁呢度冇括號，咁我哋記唔記得個秘訣？我哋就要做咗先乘除後加減，所以我哋就要先計算乘法先。2乘以3係等於6，然後再計算加法。4加返頭先乘法出嚟嘅6等於10，答案就係10啦。當我哋學會咗四則運算呢個秘訣，我哋又開始計下一啲生活應用題啊。例如小明有20元，佢去文具店買咗2支嘅鉛筆，每支嘅鉛筆5元。請問小明仲剩返幾多錢呢？咁我哋先寫呢條算式：20元減咗2支嘅鉛筆，每支鉛筆係5元，所以2乘以5。喺算式裏邊，我哋先要計算咗2乘以5先，所以我哋就會加個括號啦。咁我哋就要先計算咗括弧
裏邊嘅算式2×25，所以等於10，即係等於20減10，即係小明仲剩返10蚊啦。同學，我相信咧，你哋已經掌握咗4則運算嘅秘密。同學咧可以喺 Google Classroom 或者喺 YouTube 留下你一啲嘅計算，或者你同媽咪去列一啲嘅算式，或者係去自擬一啲嘅應用題，等校長睇下你學會幾多啦。拜拜。